兩款產品係佢哋嘅招牌，就算你上網睇嘅時候，佢都係話你見到都未必買到，你嚟到都未必買到。但係我哋今日咧係去佢哋嘅公司去訂嗰個存貨，所以我哋係一定可以派到個貨量俾你哋嘅。上年只係得一款嘅啫，今年有3款，有一款而家今日已經賣晒，但係可以幫你哋去訂。嗱，貴係貴少少。1分錢1分貨，杜拜開心果嘅朱古力係不嬲都係好貴，但係食落去嗰個口感咧係會有別於我哋平時食過嘅朱古力。我會建議你哋就係不妨去試下，因為好難可以形容到，因為我成日覺得黐線啊，咁貴一排朱古力，咁細盒有冇客人買？但係你食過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嗰個唔同喺邊度。呢個係高級線啊吓 ，Colomba 嘅高級線，呢個係 F9 就係上年你要補貨嘅狂打 F9先，因為呢個咧就係佢第一款原先出嘅味道，非常之成功，紅透韓國。你淨係齋聞都已經好香啊！每一啖啊，每一啖咧都好似食緊沙咁樣。索聲啊！如果你覺得 F9 你要雪凍咗佢就冇咁甜嘅，因為佢係朱古力啊嘛，同埋杜拜嘅朱古力咧，真心嘅。如果杜拜嘅朱古力同你平時而家試緊佢呢啲嘅朱古力咧，佢係會偏甜少少嘅，即係因為佢係外國啊嘛。但係佢哋杜拜朱古力唔甜就唔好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嗰個甜咧，我覺得絕對係可以接受，但係一定係會同而家你買緊佢嘅傳統嘅呢一度嘅免稅店嘅朱古力咧，佢一定係會再甜高啲啲嘅。哇，有意外驚喜喎呢個，唔怪得知佢出呢個款啦。有可能咧就係啲人覺得咧頭先嗰個咧冇咁實淨，同埋咧有少少甜。但係呢個咧加咗個餅乾，佢哋改良咗之後，嗱，如果傳統嘅杜拜開心果朱古力咧就係佢頭先F9個款嚟噶啦，你就係食緊傳統嗰個嚟噶啦。F8咧就係 Colomba 咧去再改良嘅，再改良呢個係2.0嘅，裏面係一模一樣，但係外面咧就將個朱古力咧褪咗出去，就唔包晒成個。如果你哋覺得老咧，佢就加多2個高級嘅餅乾嘅。咁但係你要食傳統，一定要買，點都要買 F9噶啦。OK， 雪凍佢再實淨啲，好好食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根本都唔使雪噶啦，呢個 F8佢就再實淨啲，厚身啲嘅。OK， 跟住咖啡咧都係第一款嘅傳統，但係加入咗一個咖啡味，因為好多人都攞佢嚟送咖啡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杜拜嘅咖啡咧都係非常之出名